目啊個題材啊就係稅務法庭。咁啊，因為上一次咧，我哋喺致富三人行裏邊曾經提過，如果俾人查稅嘅情況係咪？咁你俾人查稅咧，就當然有好結局，有唔好結局啦。好結局梗係乜事都冇啦。唔好結局嘅時候，咁你點算咧？咁一般咧，你就可以咧喺呢一個稅務局內部嘅上訴嘅機制裏邊咧，去提出上訴啦。咁你如果嗰個上訴失敗嘅時候咧，咁又點算咧？咁你有三條路走咯喎。第一條路啦，俾錢了事啦。咁第二條路咧，就當然係俾咗錢，然後咧就去呢一個普通嘅 district court 去上訴啦。咁第三條路咧，就係咧去呢一個 tax court 上訴啦。咁呢兩個方法咧，俾錢嘅方法唔使講啦，係嘛？係人都知寫張 check 咪完咯。咁另外嗰兩個方法點咧？咁我就想今晚咧同我兩個朋友咧大家討論一下。咁先由朱如輝講一講點樣去 district court 去上訴。district court 咧即係地區性㗎啦。咁個唔好處咧，好似你頭先講，第一咧就係要俾錢先。我俾咗錢先。係嚇，唔使問咧就不見即係點樣講啊？未見官打一針就大把。係啦，咁啊先即係你即係佢收你先，等你講贏咗咧，佢先慢慢俾翻你。咁咧，咁呢個第一。第二咧，用呢個 district court 咧，最緊要咧就係最大嘅分別咧，就一定要用律師嘅陳律師，一定要用你啲同行。多謝晒。咁咧就嚟做代表㗎。咁因為可能係要用個律師個原因啦，所以個費用咧就會變咗係好高昂㗎啦，即係會係啦嚇。咁咧，但係咧個好處係咩咧？因為唔好處都有相反有好處。係啊，冇錯。好處咧就係既然你已經俾咗錢咧。咁咧就佢亦都唔會再好似加罰金啊，或者係加利息上去。咁你如果係輸咗個説話咧，咁就算啦，即係已經係到此為止了結啦。咁如果你贏咧，仲有錢攞翻添，係咪嚇？咁另外一個好處咧就係咧，嗰個成個過程咧係可以用 jury 嘅，可以用陪審員嘅。咁唔多唔少陪審員咧都係每個人都要俾稅㗎，係咪？咁多咗幾個陪審員咧，咁如果你陳情你自己嘅情況咧，咁可能勝訴嘅，即係佢或者會同情你多啲，咁勝訴嘅機會咧亦都或者多啲啦。咁如果唔用呢個方法，咁咪點咧？咁咧就頭先講咧，就去 tax court 啦。咁 tax court 咧係一個好特別嘅法庭嚟嘅，就同普通法庭唔同啦。咁而家由陳律師咧同我哋解釋下 tax court 係乜嘢咧？朱輝，各位朋友，法庭 tax court，OK， 好啦，嗱就 tax court 即係稅務法庭啦，就專門係審稅㗎啦。咁就納稅人咧，即係同稅務局有爭議啦，咁就輸咗啦，或者係要上訴嗰陣時選擇啦，到底去 district court 或者 tax court 啦。咁頭先你講咗呢個 district court 嘅好處啦，咁呢個上去呢個 tax court 係咪聯邦㗎？聯邦法庭一樣，全部都係聯邦法庭，我覺得聯邦法庭就上去呢個 tax court 咧，你就係入稟呢個華盛頓啦。咁好處咧就點咧？好處咧就係會計師，當然你係喺稅務局嗰爭議嗰陣時有會計師代表你啦。咁就會計師亦都可以咧幫你入去呢個 tax court 第二嗰份 petition 入去。OK， 咁 tax court 嘅呢個過程咧，亦都係比即係普通法庭咧係比較係輕鬆啲，即係遞入啲嘢咧係咩啲？係咪文件都簡易一啲？簡易啲，即係證據容易啲攞出嚟。咁第三咧就好似你頭先講啦，唔使俾稅先，唔使俾錢先，唔使俾錢先。但係如果贏咗冇問題喎，輸咗咧就好似頭先咁講啦，你要俾埋呢個利息啦，俾埋利息啊，咁啊係啦。OK， 咁嗱，華盛頓俾咗 number 之後咧，就去呢個 tax court 啦。tax court 嗰班人咧就同呢個稅務嗰班咧就唔同㗎，因為 tax court 本身佢政府嗰啲係律師嚟㗎。OK， 咁可能咧佢哋嘅睇法咧唔同，咁啊即係同稅務局唔同，咁啊對納稅人有啲好處。OK， 有好處，有可能有好處。OK， 陳律師，你嘅意思即係話咧喺稅務局裏邊 handle tax court case 嗰批人咧，全部都律師嚟嘅，就同一般咧去查稅啊，係啦，同埋你 handle 你最初上訴啊，可能係唔同一批人，咁佢哋嘅觀點與角度係有啲唔同。係啦，所以如果你合法理咧，咁啊當然最好啦。如果唔合法理嘅，當然就唔係咁好啦。咁啊最後嗰個就好似你頭先講過，就係冇陪審員嘅，由法官嚟判嘅。咁你就一個人話晒。咁可能我要翻嚟問陳會計師啦。你會選擇係由呢個納稅人啦，或者係邊種案係由納稅人嚟判好啲？邊種法案由呢個法官嚟判？你會感覺好啲？你認為去 tax court 好啲啊，定係去 district court？係啦，係啊。咁當然係啦，達到嗰個地步你要選擇啊，係咪？係啦。咁呢個選擇咧，
當如咧你唔係因為錢啦，當如咧要俾嗰筆錢出嚟咧係已經有喺度先啦，即係唔好用錢嚟到左右咗你嘅決定啊。咁個決定喺邊度咧？就係視乎你呢個 case 係拗啊，你個 position 你自己啊，你知啊，你夠膽去上訴，夠膽去拗咧，你一定認為自己有個相當有理由嘅 position。你冇理由嘅 position，你上訴做乜咧？實輸㗎，我唔理你去邊個法庭啦，係咪？咁你變咗你個 position 咧睇咧就係睇邊度咧？係唔係好尖鋭嘅 technical 化嘅 analysis？要用好尖鋭嘅 technical analysis 咧，我就情願去 tax court，由個法官咧嚟到主持公道。再加上未到法官之前，好似頭先你咁講，將個 tax court case 啊，先等咗落去稅務局裏邊有一個唔同嘅批人，係咪？嗰批咧係好尖鋭化嘅 technical 嘅律師，專攻呢個法律呢個稅務律師嘅。咁佢睇完之後咧，可能咧佢哋同嗰個查稅嗰批人咧，佢對呢件事嘅睇法唔同嘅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就係咁嘅情況咧，我就會 suggest 咧就係去呢一個稅務法庭。反過嚟講，如果你係有個好嘅 position， 而你個 position 咧就唔係好尖鋭性嘅 technical 嘅，有多少咧係所謂人性嘅嘢，即係有多少 emotion 啊、人性啊可以解釋，即係多啲陪審員可以幫助嗰啲咧。咁我就加上咧一般嘅 district court 嘅 judge 咧，就唔係咁 technical orient 喺稅務方面㗎，係咪？有時喺一般法律上方面就比較佢係 experience 有經驗嘅。咁佢從咁嘅觀點角度嚟睇咧，佢個判斷咧係可能咧同呢個稅務法庭嘅判斷係唔同嘅。原則上咧，即係如果能夠博到同情心咧，我哋就應該去 district court。如果要好專業嘅呢個分析嚟講咧，我哋就應該去 tax court。不過如果即係嗱，如果我好似你哋講啦，即係如果我係諗住自己有理由嘅，我都想上訴嘅，咁咧就除咗俾錢之外咧，我都會選擇其中嘅一方面。你一定要選擇，你嗰種上訴係咪？係啦，我會繼續打到底。如果你認為有理由嘅，理由係堅持到底。如果你堅持到底，有陣時呢個考慮咧就錢啦。頭先我先講話，我唔希望將呢個決策有錢嚟到左右啊。咁如果講完晒之後咧，最歸根結底都係講錢喎。咁嗰個錢咧，第一你有冇呢筆錢，你先付咗錢先咧。咁就好可能因為你冇呢筆錢先付咧，你就焗住要去稅務法庭噶咯喎。你唔能夠去普通嘅 district court 噶咯喎。雖然你個 case 唔係好 technical orient 都係要咁噶咯喎，係咪啊？咁呢個係錢啦。第二個咧，仲有可能你就算有錢俾稅先啊，你未必有錢請律師喎。咁所以咧，好啊唔好聽喺美國呢個社會咧，不論有理冇理，有陣時咧錢係好重要嚇。好，講到呢度咧，時間都到，下星期再會。